各位大家好，今日2020年嘅12月26號。如果大家仲未訂閱小弟呢個免費嘅頻道，請盡快訂閱，同埋記緊撳一撳個鐘仔，咁大家就唔會再錯過小弟分享出嚟嘅視頻同埋直播噶啦。嗱，咁大家知道咧，英國咧前幾日咧就宣布咗，由今日開始咧，佢會再封鎖佢更加多嘅地方。咁而家咧差唔多大半個英國咧就係已經係陷入封鎖中啦。點樣封鎖法呢？就係佢哋所謂嘅第4級嘅戒嚴嚇。咁呢個第4級係點樣呢？就係簡單嚟講呢，就係留喺屋企嗱。咁個指引呢寫得好清楚啦。如果呢係住喺第4級嘅範圍之內呢，就一定要跟從呢啲指引，就係話除非你有一個好好嘅理由，否則的話呢，就唔好離開或者係喺你屋企出邊啦。咁甚至亦都唔好見任何人，喺室內見任何人嚇，除非佢哋呢係同你一齊住。或者係佢哋需要過嚟支援你嗱。咁其實點解咧會去到咁嚴格咧？原因好簡單，就係因為佢爆到七彩嚇。咁我哋見到咧就係佢而家咧新增嘅個案咧係每日幾萬單咁新增上去。咁而且大家亦都知道啦，喺英國咧就係佢哋咧一路嘅唔作為咧，係令到佢哋已經成為呢個病毒嘅溫床。咁所以病毒已經率先喺佢嗰度咧就已經係變種啦。咁而且呢個變種嘅病毒咧，大家都知道㗎啦，就係佢嗰個傳染性咧，比原先嘅病毒咧高咗7成㗎，咁呢個係醫學家嘅估計啦。嗱，咁其實除咗英國之外咧，仲有冇咩國家地區係實行緊呢樣嘢咧？有嘅，加拿大，加拿大亦都係咧直線上升啊，佢嗰個確診嘅數字每日幾千單咁上升。嗱，咁其實咧幾千單聽落去好似唔係好嚴重，但係大家咧要記緊咧，加拿大係一個咧地廣人稀嘅地方，如果連佢都爆得咁勁嘅話咧，實在都幾恐怖㗎。嗱，咁所以見到咧喺多倫多一個比較人口密集嘅地方咧，佢哋而家亦都係響住咧鎖城啦。咁咧就話有啲咩嘢唔可以做咧，就係響你嘅社區之外嘅交通就唔可以嘅，除非你有必要去做呢樣嘢或者係緊急嘅情況嗱，比英國係更加嚴謹㗎。同埋咧就一定要戴口罩。嗱，咁其實咧可以見到，加拿大、英國都咁做啦。我哋又睇下咧，美國其實已經係全球第一好耐㗎啦。嗱，咁其實咧，我哋可以見到咧，美國咧就真真正正係從來都未控制過個疫情。咁而家咧，甚至係每日以20幾萬單嘅數字咧，係不停咁向上升先。咁所以咧，甚至連美國咧都有好多州份或者係城市咧，亦都係做緊加強呢個咧人口嘅管制，就等佢哋咧就唔好出街咁多咁咧就希望可以咧減低個傳染。嗱，咁其實好老實講，而家美國咧話自己嘅疫苗已經研發出嚟啦。嗱，但係疫苗係咪咁快可以見效可以咁快咧係控制到個新冠肺炎嘅疫情咧？嗱，咁當然啦，佢哋會實施呢咁嘅措施，絕對係因為佢哋都知道係唔得㗎。嗱，咁所以咧，最終咧，佢哋都係要走翻轉頭咧，同我哋中國效法，就係咧用一個咧人口隔離同埋封鎖嘅手段去控制新冠肺炎嘅疫情。嗱，咁其實咧點解話向我哋中國效法咧？好簡單，因為當其時咧，中國最初喺武漢發現呢一隻病毒開始爆發嘅時候，其實中國咧已經係好果斷咁樣咧，就係當其時咧封鎖咗成個武漢，將啲人隔離咗開嚟。然之後咧就係好快嘅情況底下已經咧控制到個疫情啦。但係當其時咧我哋見到咧啲歐美媒體幸災樂禍之餘講緊啲咩咧？就係話講緊咧中國咁樣做法咧，其實咧係有礙人權㗎。哇！真係好好笑啊呢樣嘢，因為咧喺疫情底下咧我哋做啱嘢啦，但係佢哋反而話我哋有礙人權咯。咁甚至咧就係話咧。就係話世衛組織當其時支持中國啲咁嘅做法咧，其實咧就係幫中國政府咧響處壓抑人權。咁但係而家壓抑人權呢一樣嘢咧邊個做緊咧？英國原來做緊喎，加拿大原來做緊喎，美國原來做緊喎。咁點解佢哋啲媒體而家唔走出嚟講話？你哋而家咧封鎖城、封鎖國，你壓抑我哋自己國家嘅人權啊，唔啱啊？點解冇人咁講嘅咧？真係咧好好笑咯！我覺得成件事亦都可以睇得到咧其實啲歐美嘅媒體咧，佢哋講嘅説話係幾不知所謂咯，就係可以睇到咧，其實佢哋都係政治掛帥。咁其實咧同樣嘅手段、同樣嘅做法，點解喺中國就係壓抑人權？點解喺
歐美嘅國家，尤其是喺英國、美國、加拿大呢啲地方，反而咧就冇呢啲咁嘅指控咧嚇。咁點解當其時中國咧爆得咁緊要嘅時候咧，呢咁必要嘅手段咧唔係一個正確嘅手段，反而係壓抑人權咧？呢一啲咧我都唔會期望咧佢哋去俾答案我哋啦。反正我哋自己心中有數，知道佢哋點樣雙重標準。小弟已經覺得好夠㗎啦。咁其實咧，我哋可以睇到咧，今次點解喺英國咧會有新嘅品種出嚟咧？其實好簡單嘅，因為咧病毒咧好多時候咧病毒同埋細菌啊同埋其他病毒之間咧係會有一個咧遺傳基因嘅交流，而呢一個咧亦都係好大程度上咧好容易會成為佢哋變種嘅一個基地啊。咁所以咧，如果喺一個地方咧病毒係傳得越闊嘅話咧，其實咧就令到佢變種嘅機會係越大㗎。咁所以咧，我哋可以睇翻啦，喺英國咧個病毒嘅爆發咧好厲害啦。我哋見到佢第二波嘅時候咧，已經咧係以萬計咁樣去增長啦。咁但係咧，如果我哋睇翻咧，同美國相比，英國始終都係小兒科啫。咁你諗下，連英國都可以有新嘅病毒品種咧係爆出嚟嘅話咧，呢一個可能性喺美國會唔會更加大呢？其實小弟覺得咧係絕對有可能，美國有更加多嘅病毒品種係喺度流傳緊㗎啦。不過其實咧最重要一樣嘢，我哋可以睇到咧 CDC 其實係後知後覺嘅。佢話咧呢一度咧就係 CDC 嘅報導啦，響今個月嘅報導前幾日嘅啫。咁佢就話咧，其實英國嘅新品種可能咧已經喺美國咧係已經傳咗一段時間，但係冇人知嘅啫。咁其實咧我哋可以睇到 CDC 係後知後覺咧，亦都可以睇到咧美國對於佢人民嘅健康同埋福祉嘅重視程度。重視程度係點咧？係完全唔重視咁解咯。佢哋嘅重視程度咧，我哋可以睇得出咧，佢哋根本冇可能喺佢境內發現有新病毒嘅出現。佢哋咧只會將新病毒咧完全歸納翻喺舊嘅病毒、舊嘅疫情入邊。咁所以咧佢發現唔到，唔代表佢冇㗎。話唔埋咧喺美國係有啲更加勁嘅超級病毒已經響處流傳緊，但係只不過冇人知嘅啫。或者可能要好似台灣咁樣啦，佢自己境內就揾唔到出嚟，但係咧一出到去外地咧就發現咗出嚟啦。咁所以咧今次英國爆發嘅呢一個新品種嘅新冠狀病毒咧，其實係咪美國傳出嚟咧？其實小弟咧好存疑。不過當然啦，呢個亦都冇辦法可以確認啦，暫時嚟講。咁其實咧，如果回轉頭嚟睇咧，我哋香港又點樣咧？香港好老實講，絕對真係可以話係一個福地㗎。今次嘅疫情爆發咧，其實而家亦都開始見到咧係慢慢受控，嗰個確診嘅 number 咧係開始咧數目開始慢慢減少啦。但係當然啦，減少並唔係我哋想要追求嘅嘢，我哋希望咧係香港嘅疫情真係可以歸零。咁所以咧，其實最重要一件事咧，就係我哋可以見到呢啲所謂嘅民選嘅國家，所謂嘅自封嘅民主大國們，其實咧佢哋喺而家呢個時候咧，全部走晒過去咧，係學邊個咧？冇錯啦，學我哋嘅祖國咁樣去抗疫，即係咧不惜咧就係剝奪佢哋嘅人民嘅外出自由，就希望盡快咧係令到疫情先受控㗎。咁其實香港咧過往一路都話禁足我哋好難啊，全民檢測我哋好難，因為香港人要有自由。喂，其實我哋睇翻啦，歐美呢啲地方，佢哋而家全部都做緊同一樣嘢啦。點解我哋香港唔可以做咧？其實好老實講咧，小弟亦都係之前嘅片講咗好多次㗎啦。橫觀全世界，我哋真係可以見到咧，唯一一個抗疫合格，甚至可以話係抗疫滿分嘅國家，其實就係我哋祖國中國。點解我哋放住有中國呢一個咁好嘅例子，我哋唔學，反而去學歐美嗰啲咧半桶水嘅做法，搞到咧爆鑊咧？咁其實呢一樣嘢絕對係非常反智㗎。尤其是喺今時今日咧，我哋連見到咧一開頭一路係咁瘋狂反對中國嘅國家，全部都調轉頭向中國跟風學習。反而呢個時候點解我哋香港唔真係做一步係向翻我哋祖國咧學習翻咧？咁其實我哋祖國係點樣做法嘅咧？我哋睇翻呢一個新聞嘅報導其實咧我哋都可以睇到咧，梁振英先生咧都係響住講話香港嘅老辦法。咩叫老辦法？就係同歐美借鏡嘅啲辦法係長期冇效㗎。但係內地可以完全清零嘅情況底下我哋咧點解唔跟住去行咧？其實行嘅方法真係好簡單，
就係呢度所講嘅，就係全民檢測同埋健康碼，再加上禁足令，其實已經係內地咧已經係示範咗好耐有效嘅方法。而家咧問題係我哋幾時追上去學嘅啫。嗱，咁當然啦，香港咧有我哋嘅所謂嘅醫療專業造業嘅業啊，醫療專業嘅顧問團咧，佢哋一路咧響住扯政府嘅後腿啦，咁同埋喺社會上有好多聲音啦。但係其實咧嚟到疫情開始吃緊啦，而且係全球爆發，我哋香港咧可以話係屬於全球咧交通往來相當之頻密嘅其中一個地方。嗱，咁其實對我哋嚟講咧，都係有個好大嘅危機喺度。點解而家唔做我哋應該做嘅事呢？嗱，咁其實咧，小弟咧就見到咧，啱啱有報道咧，就係話張建宗司長咧就係走去見國家嘅衛健委，咁咧就話估計咧可能係商討呢個全民強制檢測㗎。咁其實咧，小弟真係希望今次咧可以成事，而且咧亦都唔好咧學一樣唔學一樣。既然係學得嘅話咧，應該係學足晒。希望咧港版嘅健康碼同埋咧同埋呢個咧同埋全民檢測強制檢測一齊出嚟咧，感染個案咧就係用禁足令咧去將佢哋咧由從人群開咧隔離開去，將佢哋啲醫好咧先俾佢回歸翻人群。希望咁樣做法咧，先至可以真係盡快可以控制到疫情㗎。嗱，咁當然啦，亦都有人咧大家知道啦，我哋香港只要一有一件事，一件好事想做，一定有好多反對嘅聲音㗎。咁而家亦都有啲聲音咧話禁足如果2個月嘅話咧，擔心會令經濟崩潰。其實廢話啦，好老實講，而家一路咁樣爆，小爆大爆，小爆大爆，其實咁樣咧無止境咁拖落去，先真係會令香港崩潰咯。其實香港唯一一個有救嘅方法，並唔係諗辦法去同個疫情共存啊，而係應該先處理咗疫情，然之後再去振興經濟。咁其實呢一樣嘢，我哋嘅祖國已經示範咗，呢一個係暫時嚟講唯一可以救到經濟嘅方法。點解我會咁講？因為大家知道㗎啦，今年2020年全球重要嘅經濟體係得中國唯一一個仲有上升嘅空間啫，其他全部都下跌。咁正係證明咧，我哋嘅政策真係有效而且係到位咯。咁其實點解有好嘅唔學，去學埋其他係做唔掂嘅咧？咁呢一樣嘢咧，我覺得咧，我哋嘅醫療顧問團絕對係難辭其咎㗎。幾時我哋香港人可以睇到呢班人被炒魷咧？小弟好期待有呢一日啊！好，咁小弟今次嘅分享到呢度為止，非常之感謝大家嘅收睇同埋支持。如果大家係喜歡小弟呢一條片同埋覺得分享嘅內容有用嘅話咧，好希望大家咧係唔好吝嗇撳一撳個分享掣，將佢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再一次感謝大家嘅收睇，我哋下一個話題再傾過。